Hello，隊長你好啊！咁啊，今日講下啲美股啊。嗱，都知道道指咧已經破咗2萬1啦。隊長你點樣睇後市啊？之後美股嘅市場？咁啊一句説話啦，即係我自己都成日口頭禪噶啦，即係冇創新高嘅熊市嘅，而家一定係牛市，仲叫牛市嘅即係後段啦。咁啊，一定係往往喺牛市嘅末期個升勢都好凌厲。咁啊，其實琴晚就即係講真句就或者即係大把條件跌嘅，因為特朗普之前喺嗰個國會嗰個演説咧，坦白講咧都同香港啲政客差唔多嘅啫，都係即係空洞無物啊。冇乜即係冇乜 details 啊咁樣，點樣落實就永遠都冇嘅，得口號嘅啫啊！即係我要真普選一樣啊，點落實就落實唔到嗰啲一樣咯。得把口啦。係啦，得把口啦嗰啲咁樣。咁啊，但係個市場就唔理嘅，即係你睇嗰啲 Bloomberg 啊嗰啲傳媒咧，就個個媽媽叉叉嘅，又係空口講白話。咁啊，市場唔理啦，一二三啊就全部一二三掃上去。咁啊，琴晚美股嗰種升幅又好恐怖嘅，即係佢嗰個升嘅點數未必好多，可能趴幾，即係如果你道指計，但係佢嗰個升幅好全面啊！即係大價股、細價股、中價股係咩？即係乜嘢股都係，即係指數都係破新高、破歷史新高啊！咁呢個係非常之強。仲要其實琴日嗰個背景咧係比較特別啲，因為之前道指已經連升咗12日㗎啦，跌咗一日，跟住琴晚又係強勢抽高咧，即係睇得到其實真係即係誤會。跟住好多基金經理都係即係點樣好都好咧，睇淡啊，坐喺側邊唔落場咧，夾下夾下，而家都係要即係跑狗追電兔咁追翻條數啊，追翻嗰個回報啊。咁所以上嚟講咧，即係你問我就係一定係繼續 bullish 㗎啦。咁其實我都 bullish 咗好耐㗎啦，咁啊，即係都唔會因為無端端破新高而變得好 bearish 啦。咁我睇好個市，因為舊年咩脱歐之前，咩英國脱歐之前都睇好㗎啦，睇好到而家。咁我冇任何跡象要轉態話，而家好慘啊！快啲走啊！快啲清倉揸現錢。係咪繼續都唔估頂啊？仍然唔會估頂嘅，估頂咪賴嘢咯，估頂咪次次都賴嘢咯。係啊，估頂永遠都係估唔到嘅其實，因為佢永遠都係大戶係抽到你，即係抽高嚟派貨嘅。就算真係要走要派貨，佢都好似當年恒指抽到上32000，等你如痴如醉，老豆姓乜都唔記得先至走嘅啲大戶。所以咧就係即係你問我而家啲人真係好謹慎。咁亦都好多投資，即係美國嘅投資通訊啊，嗰啲散戶都係未入場嘅。咁美國散戶係最好嘅指標，佢哋唔買股票，股票一定有運行嘅。咁啊睇下啦，即係可能今個禮拜四出嗰個可能會變得好 bullish 啦。咁但係即係11月佢哋興奮咗一陣，個市一橫行，佢哋又好沮喪，and then跟住個市又會即刻突破嘅，好得意嘅。所以即係美國嗰啲 AAII 嗰啲 sentiment，我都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參考對象咯。明白。嗱好啊，咁啊睇到美股都仲係牛市啦。咁啊，隊長點睇一啲板塊啊？會唔會有啲概念嘅板塊都可以即係介紹下或者推介下咧？咁啊，即係喺我自己嗰個即係免費嗰個投資通訊入邊，其實都啱啱開始提供免費投資通訊啦。咁啊，都做咗幾集咧，見我嚟去都係老人家咁啊，老懵懂咁樣重複講幾樣嘢嘅啫。第一樣嘢咧就係美國最強嘅板塊咧，都係科技同埋金融嘅。咁啊，究竟邊個買科技股好定買金融股好咧？其實就好睇嗰個美元嘅。咁啊，琴晚其實最誇張一樣嘢就係嗰個加息嗰個預期啊。係咯。咁啊，從3月都好大機會。一個禮拜前嘅，即係上個禮拜頭咧就6月加息嘅。係啦。上個禮拜尾咧就5月加息。咁琴晚玩到3月就80%加息啦，即係下個月就嚟啦咁樣。咁嗰個加息預期突然間增強咗咧，個利好個美金咧。逢親個美金強啲嘅話咧，就係金融股同埋即係細價股啊，美國細價股羅素2000指數都係相對上比較強啲。咁點解咧？因為美國嘅小型股咧，佢個 revenue 啊個收入都係嚟自本土啊。咁啊，金融股美國嘅金融股嚟自本土嗰個收入都係相對上係比較多啲。咁所以上嚟講咧，即係一到美金強咧，就係金融股同埋細價股。咁啊，而美金弱啲嘅時候咧，就科技股，因為科技股譬如話好似 Facebook 啊、Google 啊、Apple 嗰啲咧，佢海外佔嗰個盈利有4到6成嘅，即係其實一半啊，差唔多一半係嚟自海外嘅。咁美金強咧，佢賺到歐羅、賺到 yen 換翻嚟做美金會少咗錢，就影響個盈利增長嘅。所以你睇到其實咧，香港同美國股市有一個搖搖板效應㗎。
即係美國咧唔係好慢，升得好慢嗰陣時，香港就哇大時代2.0啦，so called 大時代2.0啦。咁今日就係即係美國狂升，你見到香港開高就收最低啦。即係係講因為個美金個緣故，美金一強翻咧，新興市場又係差，係啦。美金一弱咧，新興市場啊咩資源股嗰啲會勁。咁其實而家都睇住個美金嚟做人嘅啫，或者我即係喺過去嗰幾個講座啊，或者成日都同嗰啲即係在座嘅人分享，都係話其實你問我即係睇個 sector， 睇邊個 sector 都係睇個美金。咁而家個美金即係個美匯指數咁樣抽翻上去嘅話，又可能會破新高咧。你問我都係羅素2000指數或者係金融股，咁亦都可以係如果本土嘅話，仲係睇下消費股咯，即係消費股，睇下個油會唔會大幅下跌啊？石油，咁啊石油好多好倉嘅，即係石油個好倉係歷史新高啊！即係如果講期貨嗰個張數，咁啊但係佢呢個都好罩忌嘅，你買咁大佢唔突破橫行，跟住個美金轉強，咁啊唔預測啦。即係如果個油係真係不幸有一個比較深啲嘅調整嘅話，可能會令到美國部分嘅消費股會有幫助，呢個我嘅睇法。咁但係揀消費股就要好小心啦，即係有一啲百貨公司啊，或者咩 Target 或者 Walmart 嗰啲咧，佢嗰個 business model 有問題啊，即係俾網購打得好勁啊，變咗使錢都唔使到佢嗰度。係啦，嗰啲即係有內傷啊！即係如果講笑咁講，嗰啲係有內傷。咁呢啲都特別都唔會點樣睇。係啦，咁可能譬如話 Home Depot 啦，Home Depot，因為其實美國嗰啲 Home Improvement 嘅 chain store 相對上個競爭係少啲，同埋比較上亞馬遜難購買嗰啲嘢咯，即係你唔會買啲木板嘅亞馬遜車俾你，呢個相對上係難。運費都麻煩。係啦，咁呢個 Home Depot 啊，咁亦都係譬如話如果油價跌嘅話，就係嗰個航空股咯。咁啊，航空股都係即係唔係我睇好啦，即係你股神巴菲特都睇好航空股啦。咁變咗上嚟講，佢老人家平時唔買航空股，一買4隻。咁啊，所以我自己都係即係如果 recommend 一隻都係西南咯，LUV。呢隻就隊長成日經常都係啦，因為我呢排都睇緊西南航空公司嗰個發跡嗰啲書，因為為咗寫下一本美股書。成日睇翻美國嗰啲大公司嘅發跡史，咁啊啱啱睇到西南航空公司，咁變咗上嚟講就西南航空公司嗰個我自己都係相對上中意咯。咁其實都冇所謂嘅，因為美國嘅航空公司航空業嗰個架構咧已經洗咗牌啦，即係合併之後咧得翻幾大嘅。咁變咗佢哋有一個即係其實早排蒙格啊，即係巴菲特嗰個拍檔。咁佢有即係被訪問啦。咁佢話有人問佢：你哋以前都唔買航空股喎，一反常態㗎，係咪即係言下之意？你兩個係咪老到懵咗啊？會唔會係咪唔清醒啊？咁佢話其實冇，佢話因為個行業轉變咗，可能講緊20-30年。即係如果其實上一次巴菲特輸航空股係80年代尾、90年代頭嗰陣時，嗰個航空業就係戰國年代嘅，即係90幾家。大家放血，即係香港嗰啲廉航一樣，大家鬥放血嘅。但係而家經歷咗20-30年之後，同鐵路股一樣啊，得翻幾間大嘅。咁整合咗啦，整合咗嗰個行業，整合咗啦。咁所以上嚟講就變咗係會係即係佢會中意多啲即係呢一類型嘅，因為個行業轉變咗，令到佢再重新中意。佢唔係因為睇個油跌，而係因為佢覺得經濟有好有受惠 ，and 就係個行業 consolidate咗，整固晒。全部都係4大5大玩晒啫，咁所以 that's why 佢就投錢落去，仲要加注就咁解。係啦，咁巴菲特呢啲嘅投資都可以作為參考下啦。咁頭先隊長講咗一啲板塊或者概念啦，咁都問下啲個股啦，隊長有冇一啲推介啊？咁即係你問我就西南航空啦，咁Home Depot 啦，係啦，即係頭先講個 Home Depot，即係都係周費捉住。經濟受惠，經濟即係增長，美國受惠，本土經濟增長，我就相對上會比較避開同外邊有關嘅，即係譬如話科技股我唔會好重。其實琴晚都睇到啊，你金融股係3%，即係 Bank of America， 其實呢啲即係咩概念啫？即係恒生啫嘛，即係都要無端端升3%幾，但係反而科技股你個升幅跟唔到。咁所以上嚟講，即係又係科技股，你個美金一轉咗，又我覺得可能買金融股好啲咯。咁金融股你話咁多隻唔知買邊隻，咁啊買 ETF 咯，XLF 咁樣啊。咁我 in fact 我就買 option 啊 call option 就算咯。嗰啲 call option
即係窩又低又 liquid 又幾好嘅咁啊，都買一大抽嗰啲 call option 咯，同埋即係羅素2000嗰啲 call option，而家其實一早買落嘅，即係曾經近乎變廢紙，琴晚一次過翻生晒咯咁樣。咁啊個股都係揸住嗰啲金融股啊、指數嗰啲咁啊算數。咁依個都係即係我覺得其實反而好多時喺呢種市咧，好多人都係贏唔到錢嘅原因咧，佢太着重喺個邊隻股嗰度啊。佢跟住度咗7日都未買到啊！哎呀，買邊隻 A 好定 B 好？哎呀 A 又幾好喎，但係又咁高，我又幾時買咧？又要回調買啊，定係突破買啊？即係諗一大餐嘅。其實個股票又唔等人嘅，股市又唔等人嘅。你最中意度飽佢啦，即係你問我求其啦，買指數買住先啦，跟住個升幅有個升幅先咯，就好過你喺度又喺度慢慢炒。係啊，有時好慘㗎，即係我琴晚都收到好多求助個案。咁譬如話買咗一隻叫 LC 咁樣 Landing Club。咁琴晚無端端即係個市，大家開香檳，齊鼓掌，嗰隻自己倒地噴血，咁跟住又嗌救命咁。喂，咁呢啲冇計啊！呢啲你買得咁偏，即係點個市大牛市，使乜買啲咁偏嘅股票啊？即係你隊就係最啱嘅。係咯，咁你話佢唔夠爆咪買啲 call 咯，即係呢啲根本就係即係好太過，即係其實睇到嘅，就算真係牛市。相對上，你嗰係好睇個人嗰個性格，猶豫啦、驚咯。其實上個禮拜六就好驚嘅，好多又係求助，因為佢聽到嗰個麥珀斯講啊嘛。麥珀斯話咩美國咩雪崩式股災啊嘛，跟住就跌到阿媽都唔認得㗎啦咁啊，跟住又有咩欺債危機啊，好多危機，係啊，即係總之過去由09年到而家100個危機到啦。不過個道指都係21000幾咯，其實，所以即係唔好睇報紙啦，睇報紙嘥氣嘅話俾你。雖然我有寫報紙，我同你講睇報紙嘥錢嘅啫，尤其是加價更加唔值得睇。好啊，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有機會再同隊長一齊傾下偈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拜拜。